家嘅網絡咁發達，我相信有好多人都已經選擇咗唔同身邊嘅人講心事，而係選擇咗網友，所謂嘅又熟悉又陌生嘅人。前兩日呢，我有個網友喺網上分享咗一個自閒動態，就講啲情情塔塔嘅嘢啦，emo 嘅 feel 嘅，我就發咗個信息俾佢，同佢講聲多謝，因為當下呢，我都處於咁樣嘅狀態，睇到你呢個 message 咗之後呢，我有少少舒服。然之後呢，佢又講究竟發生咩事，我 send 咗8個字俾佢，仲未開始已經結束。我頂佢個肺，佢竟然發個笑面俾我，仲同我講唔好意思啊，我唔係有心笑你噶。但係講老實啦，我真係冇嬲到，我仲莫名咁感到放鬆咗。唔係，Sunny，做咩你一啲都唔傷心嘅？唔係唔傷心，第一傷心我係唔需要做俾人哋睇嘅。第二，人哋唔中意我唔係我嘅問題嚟嘅，佢只係中意佢自己嘅感覺，人哋都冇錯嘅，你知唔知？先唔好講我係咪一個偉大嘅人，偉大到我愛你啊，你要幸福啊，你要快樂啊等等之類嘅嘢。你唔愛我，點解我要傷心？而且點解我要傷心俾所有人睇？可能我真係冇自己想象中咁中意佢啦，冇嗰啲所謂嘅唔甘心啊、唔甘願啊嗰啲感覺，亦都冇想賣醉啊、傷心流眼淚嘅感覺。所有嘅感覺就係大家都放開嚟講咗之後啦，好舒服啊，唔需要再你估下我，我估下你咁樣樣。哇，嗰個好內耗啊，好辛苦啊，好多人都驚嘅，包括我，驚表白咗之後呢，連朋友都冇得做，又或者翻唔到去之前做朋友咁 close 嘅嗰種感覺。但係未來嘅嘢邊個知道？可能你真係會慢慢咁樣放低咗佢，又或者你會越嚟越中意佢，到最後佢俾你感動到好多嘅可能性嘅，你哋知冇？你真係需要活在當下。你而家有咩感覺？你真係需要講出嚟。抑鬱，因為你活在過去；焦慮，因為你思憶未來。只有活在當下，你至可以掌握你所有嘅嘢，同埋珍惜你而家所擁有嘅嘢。